睇下有天空之鏡㗎呢度，我哋行前啲咧就會影到㗎啦。已經5分鐘都冇見蜆嘅蹤影啊！呢個好似係最大添啊！究竟我哋今日去邊啊？我哋今日去掘蜆嘅，不過其實咧，我想問下咧，應該係講摸蜆定係掘蜆嘅？大家好啊！香港嘅今年7月咧，20幾日酷熱天氣，真係熱到冇朋友啊！今日咧失驚無神就約咗個女咧就去掘蜆嘅，咁我哋就去一個遠啲嘅地方，喺大嶼山嘅水口村嗰度掘蜆。咁遊咗一陣車河啦，咁而家經過青馬大橋，我哋咧就向大嶼山進發啦。其實香港都有好幾個掘蜆勝地嘅，譬如泥涌，我細個咧就跟父母一齊去掘蜆嘅啦。咁又或者白石啦，馬鞍山嘅白石咧都係一個幾好嘅掘蜆地方。不過講到我最中意嘅話咧，莫過於係喺大嶼山水口村對出嘅泥灘啊，嗰度真係非常之合適摸蜆㗎。咁啊，路程啊一定係最遠㗎啦。我哋首先要揸車就去到東匯城泊低架車，然之後咧就再喺東涌度咧就搭11號巴士，大約咧40分鐘嘅路程之後咧就喺水口村嘅附近度落車嘅。咁拍攝嘅今日咧有成35度，而家咧點零鐘嘅啫，我哋就決定入東匯城嗰度食一食嘢，避咗最曬嘅時候，大約3點半之後咧先出發啦。好啦，我哋而家咧就到咗東匯城啦，咁而家咧就先揾個地方醫一醫肚先。咁咁啱我哋見到啦，而家咧就做緊 Lulu 豬嘅 exhibition 啊，大約咧就做到8月31號嘅啫。咁啊睇下一陣間有冇時間啦，咁有時間嘅話咧都係行翻轉先。好啦，我哋決定嚟呢度食一個定量嘅沙煲沙煲，咁啊有豚肉同埋牛肉，咁然後咧出邊咧仲有少少嘅自助吧嘅，咁啊大約係98蚊加1嘅啫，咁就決定咗嚟呢度啦。咁呢間日式火鍋咧最平嘅定量套餐咧，一碟豬一碟牛98蚊，咁啊飯任裝，咁加埋一罐嘢飲，就一個嘅甜品，咁同埋咧出邊咧有個自助吧可以攞其他丸啊丸類食物嘅。OK 啦，食物不過不失，好快咧要1個鐘㗎啦。好啦，用膳完畢啦，咁咧就有少少時間，我哋去咗買咗對波鞋，就400零蚊，咁就可以已經換到3小時嘅泊車㗎啦。咁200蚊咧就係2小時嘅。咁我哋喺呢一個嘅 station 嗰度咧就做咗 free parking 之後咧，就禮手就喺呢一個出口度出咗去，右轉就係巴士站㗎啦。咁做完 free parking 之後咧，我哋就趕搭3點50分嗰班11號車，咁就時間剛剛好嘅。到11號車站啦，話都唔少人排緊隊嘅喎，大約咧每一個鐘咧有4班車嘅。
Hello，想租2套掘蜆嘅。好啊，另外我2支水添，唔該晒。係咯，我以為要再晏啲添。好啊，我哋玩1個鐘頭到就走啦，要，所以希望掘到啲啦。有冇啊？呢排有。嚇！你嗰一路細小呢一路有咁多啦，有咁多水到啦。嚇嚇嚇！跟住啲油點解咧？因為有水爬咧，啲蜆又大粒。哦。跟住咧啲沙鬆啲。啲沙鬆啲。跟住就冇咁實，好玩啲。OK，掘得深唔深㗎？使唔使好深？咁深到啦。咁深到。因為太熱咧，啲蜆會走淺啲。哦，OK，好，唔該晒，唔該晒，唔該晒。望住水口村呢個泥灘水退之後嘅天空之鏡，迎面而嚟嘅海風同埋陽光照射之下，簡直就係心曠神怡。遠就遠咗啲，但係一啲都唔會後悔啊！咁咧啱啱就嚟日落㗎啦，而家4點幾，咁距離日落咗2個鐘頭到啦，就水退啦。其實水退之後嘅泥灘咧，大約有6、7個足球場或者更加大嘅。望住咁大幅咁遼闊嘅泥灘，簡直咧你就有啲大海撈蜆無從入手嘅感覺啊！咁姐姐就叫我哋行出啲，摸到大蜆嘅機會就會大啲。咁我哋就唯有一路繼續行啦。已經10分鐘未見蹤影啦，得啲蜆仔咋，唔得。我揾到啦，咁大隻蜆，不過係假嘅。不過咧唔緊要，今日咧我哋而家大約掘咗15分鐘到啦，咁大部分嘅蜆咧都係啲細蜆仔嚟嘅，即係都係依啲蜆嚟嘅。但係其中有一隻，哎呀跌晒添，係大蜆嚟㗎，都幾好啊，有個交代啦，耶！嚟到尾聲啦，阿恒就放航拍放飛一會，等大家同我一齊都享受下香港其實有好多好嘅地方等待緊我哋發掘㗎。好啦，行程咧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看啦。咁就呢次咧係阿恒嘅新嘅嘗試，拍一啲 vlog 啦。咁啊，因為喺海邊又唔可以帶太多嘅器材，所以今日嘅收音咧應該都唔係太好嘅，太理想嘅，多多包涵啊。咁啊，剛才咧我哋見到咧喺好遠處咧，其實有啲姐姐咧佢喺度一啲專業啲嘅，咁啊攞住支棍咧篤下咧就會咧就收納到啲大蜆啊。咁啊攞過嚟就大約就20隻左右到啦，目測就話50蚊賣俾你咁樣。咁啊我哋都心動過嘅，不過後來就諗我哋翻去屋企都至少2個鐘，咁啊都無謂啦。咁啊翻到去都唔新鮮嘅啦，咁就打消念頭啦。好啦，咁啊今日拍到呢一度為止。如果大家都中意呢段片嘅話咧，請 subscribe 啦、like 啦同埋 share 出去。咁啊下段片咧，阿恒咧會盡快地要推出噶啦。OK， 拜拜。呢頭先話唔買，結果我哋回程嘅時候咧又撞翻個姐姐，到最後咧都忍唔住買咗50蚊蜆啦。我見到有其他人係攞住一桶愛嚟插落去，然後掹佢出嚟嗰啲係攞乜嘢？攞蜆啊，都係。哦，係啊。呢個攤有冇聖子啊？淨係得即係蜆啫。